江南西嗱，電梯嘅話已經用緊啦，樓下嘅話咧係我哋嘅停車位嚟㗎，4個轆嘅話全部咧都係冇問題嘅，而且依間屋嘅話咧，佢可以做到廳出陽台東南向，成間屋嘅裝修保養嚟講嘅話咧，真係算係比較好啦。當時候全部係全屋訂製嘅，你見到啲櫃位啦係嘛，冚入去塌冚嘅，咁入正面積72方，隨廁嚟講係獨立嘅，而且嚟講都係有窗㗎啦，操作空間嘅話咧係比較靈活嘅。呢邊咧係一個乾濕分離嘅衛生間啦，真係算係比較理想㗎啦。另外兩間房嘅話咧，佢都係西北向嘅，所以嚟講成間屋啦，佢係可以做南北對流㗎。嗱，呢邊呢個窗望翻出去嘅話咧，就係我哋嘅江南二小，我哋都係就讀於呢個江南二小㗎啦。咁另外嘅話咧，兩間房你嘅採光視野咧都係唔差嘅，因為你每日你都可以望自己青春一代嘅氣息係嘛，相當之好啦。仲可以做到2+1房喎。嗱，依間房嘅話咧，你唔好睇佢係改造出嚟㗎嚇，但係你米半床係絕對放得到㗎啦。唔單止俾咗個床位俾你，仲可以俾多個書台位置，上面咧係有窗嘅。咁啊，成間屋嚟講嘅話咧，睇完㗎啦。江南西紫玉大街呢邊嘅電梯3樓單位上落半層，江南二小啊嚇。咁啊，總價嚟講275嘅啫，有興趣關注我團，帶你過嚟睇。